我哋絕對唔可以試圖改變其他人。其實當佢哋發現你嘅改變係值得，佢自己就會想改變。我哋應該讓佢哋自己想要改變，令佢哋自然按部就班咁樣去轉變。我哋只係一個激發其他人嘅角色，而激發他人產生想要自己變得更好嘅渴望，係真正高尚嘅事。只要我哋做到呢一點，你只可以讓佢哋自己嚟，並且讓自己變得更加高尚。呢個就係吸引力法則成日都講嘅生命影響生命。當我哋自己變得越嚟越好，身邊嘅人亦都會感受得到，佢亦都會踏出第一步作出改變。每一件睇落係負面嘅事當中，都藏住美好。如果知道美好到處都有，連負面情況入面都有美好，我哋就會睇到負面情況轉化為美好嘅一切。大多數嘅人都讓美好嘅事遠離自己，因為佢哋為某件事貼上不好嘅標籤，然後就因為呢個標籤就成為咗佢哋嘅實相。但係宇宙入面並沒有不好，只係我哋冇辦法從更大嘅觀點嚟睇清楚事件。如果想得到更大嘅觀點，你係睇清楚件事，我哋需要嘅就係平靜。平靜係嚟自知道存在嘅一切都係美好。你同吸引力法則係夥伴，而且你哋兩個透過呢個夥伴嘅關係，你喺度創造緊自己嘅人生。每個人同吸引力法則之間都有自己嘅夥伴關係，你係為自己使用呢個法則，每一個人都係為佢自己運用。你唔可以用吸引力法則去到別人嘅身上，呢個係違反對方嘅自由意志。諗到呢一點，你要因為法則係如此運作而感謝老天。如果唔係，任何人都可能喺你生命當中創造出你唔想要嘅事。你係透過自己嘅想法同埋感覺嚟創造，除咗你之外，冇人可以諗到你嘅想法，或者去感覺你嘅感受。如果你朋友喺度經歷緊任何一種難關，請你藉住確定自己一直保持喜悅嚟幫助佢哋。你嘅美好感受有助於提振對方嘅精神，你亦都可以透過引導佢哋嘅對話嚟提供幫助。藉住咁樣，佢哋就會談論到自己想要嘅一切。當佢哋開始提起自己唔想要嘅事，只要溫柔地引導佢哋，將話題轉移返去我哋想要嘅係咩事物。另外，你仲可以想象佢哋已經通過難關咁樣同你傾偈，並且建議對方想象一切都已經過去，都已經完美地解決。喺呢個時候同佢哋傾偈，我哋應該要做一個引導者，並且幫助佢哋同宇宙一齊同頻同調。你可以將自己嘅人生道路從黑暗變為光明，或者係從負面變為正面。你專注於正面事物嘅每一刻，都係為自己嘅生命帶來更加多嘅光，而且你知道呢啲光芒會消除所有嘅黑暗。透過感恩、愛以及善意嘅想法、語言同行動，為我哋帶嚟光，去驅除呢啲黑暗，讓你嘅生命充滿咗正面性嘅光。所以你嘅人生道路係充滿黑暗，定係充滿光明，都係取決於你自己。當你正要開始刻意控制你嘅頻率，尤其是係透過想法同埋感覺，你可能會發現有一啲起伏，而且你從一個頻率跳到另一個頻率，呢個階段其實好短，你馬上就會開始維持喺一個比較高嘅頻率上，接着係另一個更加高嘅頻率，一直咁樣往上提升，就好似學行路需要練習一樣，只要有咗決心，你就可以做到。所以學行路同提升自己個人嘅頻率，兩者並無差別，只係睇你嘅決心到底有幾大。當你以為擁有更加多嘅財物，例如係名車、豪宅、金銀珠寶，無論係咩都好，嗰啲財物本身就會帶嚟滿足或者快樂。其實呢啲都係一個誤解，冇任何人、地方或者事物可以帶俾你快樂，
佢哋可能可以俾你快樂嘅原因同埋滿足嘅感覺，但係生活嘅喜悅係從內在嘅產生，所以我哋自己開心與否，全部都係取決於我哋自己。我哋係唔會因為其他人或者其他事物、事情而提升自己嘅喜悅感。喜悅永遠都係從你自己嘅內在而引發出嚟。為咗創造你嘅明天，今晚瞓覺之前，喺床上將今日一整日嘅事諗一次，感受你對呢啲美好時刻嘅感激之情。如果希望某件事可以有所不同，就喺腦海入邊重新播放你希望佢呈現嘅樣。入睡之前對自己講：我會瞓得好冧，聽日一覺瞓醒我會充滿能量，明天將會係我生命中最美好嘅一日。嘗試重複呢一個練習，令到自己一日比一日過得更加美好，將豐盛美滿嘅人生帶入去我哋嘅生命。當我哋提到愛情嘅時候，我哋往往認為自己想要某一個特定嘅人，但如果你深入思考，我哋想要其實唔一定係呢一個人，我哋真正想要係幸福同快樂地同一個完美嘅人喺一齊。但係我哋成日試圖同宇宙講嗰個人係邊個，如果宇宙而家都仲未送到嚟嘅話，咁佢嘅訊息係好簡單同清楚，就係你值得擁有嘅幸福同快樂並唔會發生喺呢段關係入邊。其實點解會認為自己知道會比可以睇見一切人類嘅宇宙更加多呢？所以喺愛情方面，我哋只需要同宇宙落訂單，俾宇宙知道我哋想要一段幸福快樂嘅愛情，並唔需要一個特定嘅人物設定。地球同人類需要你，佢哋需要你，呢個就係你出現喺呢度嘅原因。因為你有思維、情緒同意願，你亦都有智力、情感同意志，有創造力、製造力，亦都有語言嘅天賦，可以將自我意識嘅思想傳遞俾另一個人。每一個人嚟到地球都會有佢哋自己嘅使命，例如係創造、宣揚正面思想。我哋人類並非一個個體，係一個群體，會互相感染影響。大家只要有善心、愛心去關懷別人，有能力可以布施，冇能力嘅話可以出力，令到呢個社會更加和諧。所以地球係需要我哋。多謝大家嘅收聽，我哋聽日同樣時間再見，拜拜。